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rdan。今日又同大家報一報屯門區嘅盤啦。今日會講16區嘅屋苑嘅，係啦。首先就分享下今日即係一個睇樓嘅消息啦嚇。睇咗一個風景園嘅新嘅開盤啦嚇。一個5座嘅低層單位，向南嘅，3房單位嚟嘅，400幾尺，係啦，裝修得好好，好靚，係啦，有興趣就可以揾我一齊去睇一睇啊，包冇你冇失望嘅，而且個價錢好相宜嘅，係啦，好，事不宜遲啦，今日咧就首先會講一講呢個16區啦，就翠明花園，係啦。都係會講呢個嘅租盤先啦，跟住再講下買賣盤。翠明係傳統嘅居屋苑啦，係啦，間隔都幾實用嘅，分做2房同埋3房。好，首先嚟講咧，就佢係冇租盤，係啊，一個租盤都冇。係啦，到買賣盤啦。買賣盤咧，佢前幾日有一個2房嘅放盤嘅，但係好快就賣咗啦。係啦，基本上開咗盤幾日，跟住就賣咗啦。而家其實都去得好快。一啲細價嘅單位係好容易就，特別係300萬樓下。因為始終都係100蚊印花稅嘅，係啦。好，翠明咧就講緊咧，而家最平嗰個嘅放賣價啦，係380萬，係啦。2房單位實用面積431尺。OK， 好，跟住咧就到呢一個嘅3房，翠明嘅3房單位，係啦。就係大概咧592尺，賣緊500萬啦。係啦，好平㗎啦，500萬就8000零蚊一尺。好，翠明就係咁多預300零至到500萬啦。好，跟住下個屋苑咧就係風景園，係啦。風景園咧就最近第2最近啦。將來16區西鐵站嘅屋苑最近嘅應該係海淀軒啦嚇，跟住就過條馬路就係風景園啦，所以就風景園都炒緊個價因為風景園嗰個單價都係比較平少少嘅，係啊。好，睇風景園而家租盤2房單位最平租盤，講緊係一個340尺嘅2房單位，就做緊11K，係啦，跟住就12K、13K 咁樣咯，係啦。2房3房冇放租嘅。好，跟住講一講呢一個嘅買賣價。風景園最平嘅2房單位就係301尺，係啦，講緊係320萬啫，320嚇。我哋中原都有個估價嘅，其實估價係估緊呢個單位係327萬啦，所以係放賣價平過估價都屬於筍嘅啦，都幾筍嘅啦，係啦。屬於一個高層嘅2房單位。OK， 好，跟住咧就講呢個嘅風景園嘅3房有冇咧？3房放盤，等我揾下先嚇。3房係有嘅，係啦，就係屬於呢一個嘅457尺，係啦，就係我頭先提嗰個單位啦。今日較早前睇咗，係啦，一個5座低層嘅3房單位，係啦。講緊咧放賣價係420萬，420，係啦。佢嗰個估價就係429萬咯，又係
低過股價，所以就幾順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啊風景園就係咁多啦。咁啊預300零到400萬咁樣啦嚇。好，跟住下一個屋苑就係海淀軒，係啦。咁海淀軒係靚樓啦，咁又係最近將來嘅16區站啊，16站嘅一個私人屋苑，係啦。咁所以佢其實都好好炒嘅，係啦，炒緊添㗎啦個價。好，咁啊睇一睇海淀軒嘅租盤啊。嗱，而家海淀軒係得一個租盤嘅啫。OK，咁係一個3房1廁、3房1套嘅單位嚟嘅，647尺，係啦。咁啊屬於一座高層嘅單位。OK，景觀都唔錯嘅，因為高層係啦。咁啊租價係講緊23,000蚊，係啦，23,000租一個海淀軒嘅3房單位。OK，好，跟住講買賣。海淀軒而家咧就其實都唔算好多放盤，係啊，幾個嘅啫，係啊，因為正如我開頭所講啦，咁因為而家16區會起一個西鐵站啊嘛，咁其實16區好多單位都係炒緊㗎啦，因為搏將來升值，因為交通方便咗，係啦。好，咁啊，海淀軒而家最平嘅貨賣嘅單位係屬於一座高層嘅一個2房單位，457尺，係啦。咁啊，貨賣價就580萬左右啦，580萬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要連租約賣嘅。好，跟住咧就海淀軒嘅3房單位。好，咁係屬於一座中層3房1套嘅單位，647尺，係啦。貨賣價咧就948萬，948。好，咁啊順帶一提咧，其實海淀軒都有個頂層嘅特色單位嘅喎，係啦。咁啊大概係757尺，係啦。咁啊貨賣緊1700萬，係啦。咁啊都算幾貴，不過相信都有得傾嘅個價錢。咁貴在咩啊？貴在罕有咯嚇，因為特色單位啊嘛，係啊，頂層。OK，好，海淀軒就講完，跟住下一個屋苑16區嘅都係就係叫南浪海灣，咁啊都係海淀軒隔離啦。好，咁啊睇一睇佢嘅租盤先。租盤咁啊2房單位最平係啦，咁講緊咧2房524尺就係15,800蚊。OK， 好，跟住咧就去到3房單位，講緊咧係3房1套啦，就840尺，係啦。咁啊講緊係個租價就係28,000蚊，28000，840尺。好，跟住再睇南浪海灣嘅買賣盤。好，而家最平啊！南浪海灣最平嘅一個2房單位524尺，講緊係520萬喎，520。驟耳聽上去咧，好似都幾抵喎，係啦。咁我哋有個估價咧，就講緊511萬左右啦，都係好貼近估價。係啦，2房啊，南浪海灣520萬啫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到呢一個嘅3房啊，南浪3房單位。3房單位咁啊，屬於一座中層，係啦，一個3房1套，691尺。咁啊，現時嘅貨賣價咧就係750萬，750，係啦。咁估價咧就大概係690左右啦。咁啊都 OK 嘅，近嘅，係啦。
好，三房就係咁啦，750。好，跟住咧就講最後一個屋苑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半新樓啊，向區內係啦，愉海灣咁啊，新鴻基嘅樓盤係啦，靚樓嚟嘅。好，咁啊，先睇租盤先。房型比較多嘅，其實佢涵蓋開放式去到三房係啦。好，咁啊，有一個開放式嘅盤啊，咁大概咧就係255尺，係啦，講緊係12000，係租金12000。好，跟住一房愉海灣係啦，一房299尺，講緊係14000蚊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到兩房愉海灣兩房16K，係啦，咁啊講緊343尺啊，343尺兩房單位16K。好，跟住咧到呢個三房單位，三房單位有678尺，係啦，咁啊實用面積678，咁啊做緊係放租緊係3萬蚊，30000。OK， 好，跟住最後睇埋呢一個嘅買賣價。好，開放式愉海灣開放式買賣價255尺，買賣價就係399萬，399萬係啦。咁樣喺16區做緊15000幾蚊嘅開放式係啦。咁啊抵唔抵咧？咁啊還可以啦，係啦，因為將來如果真係發展起上嚟嘅話，係會更加貴嘅16區嗰邊嗰啲樓價係啦。好，跟住到一房愉海灣一房299尺嚇，放賣價460萬，460啊。好，跟住咧就到呢一個二房，最平嘅二房啊，愉海灣二房單位424尺，係講緊係700萬嘅。OK， 抵唔抵咧？又係見仁見智啊。大概係15000蚊一尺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啊，三房都有嘅。三房啊，不過呢個唔係睇錯咗，呢個唔係放賣嘅，係啦。OK，咁嗱16區其實就係講晒㗎啦，係啦。咁放盤其實都唔算好多啊，咁但係如果你話將來嗰一區基本上有西鐵帶動底下咧，咁現時嘅私樓咧基本上係炒得到嘅，係啦，會升嘅。因為始終方便咗啦。因為現時咧，其實16區嗰邊即係我哋傳統叫屯門泳池嗰區咧，其實就都係要巴士係啦，出入市區係啦，咁同埋坐輕鐵啦，咁啊翻去屯門市中心嗰邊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日後咧起咗呢個西鐵之後咧，基本上就超級方便。咁預期中就係最近西鐵嗰幾個屋苑就一定會升啦，咁樣係啦。咁所以最好炒咧，基本上都係風景園係啦。咁其次就係呢一個嘅翠寧啦，跟住就海淀軒係啦。OK，咁啊今日講嘅係咁多，多謝收睇，唔該晒。